今日係石崗軍營嘅開放日啦。咁我哋咧係聯同駐港部隊嘅官兵係一齊進行呢個升國旗嘅儀式嘅。咁我哋咧就係擔任國旗護衛隊嘅呢一個崗位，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同官兵一齊去升旗啦，所以我都有做到自己最好咯。我哋好榮幸可以參加到呢一次嘅石崗軍營嘅升旗啦。亦都感覺到好自豪嘅，可以護衛到國旗升起。啱啱嘅升旗儀式入面，雖然落雨，但係個心情雖然有啲變得越嚟越緊張，但係我哋都係懷住一個好尊敬、尊重嘅心去做好呢個儀式嘅。咁我哋對呢個會增加到我哋嘅愛國情懷啦，加埋駐港嘅官兵咧，佢哋嘅動作咧好嚴肅啦。嘅心情都好嚴肅啦，加埋動作咧咁就好凌厲。咁我哋喺升旗嘅過程中咧，亦都可以學會到點樣可以變得更加嚴肅啦，加埋學會點樣可以運用到。我就學會到軍兵嘅紀律啦。佢哋就算冒住個炎熱嘅天氣同埋落雨，佢哋都會克己咁樣去克制自己，要自己企好啲軍姿。咁我咧就學識咗軍人呢種堅毅不屈嘅精神嘅。咁好似前面嗰位同學都有提到啦，咁佢哋嘅動作咧都係好標準、好挺拔，跟住有身姿都係好挺拔嘅。咁咧令我諗翻起佢哋日常生活中係咪訓練嗰陣時都係要務求做到最好咧？所以咧我咧就堅持咗落去啦，即使啱啱落雨。比較特別啲，因為呢啲武器平時咧係見唔到嘅，特別係呢個禁區，有時好一般嘅正常人啦，都係好少機會嚟到呢個地方嘅。咁我用起來好重啦，之後平時打機嗰啲睇落好似好輕嗰啲，但我實際上現實摸起來好重咯。可以攞得起咁重嘅，真係我已經諗唔出佢平時打仗嗰時係點扛得起咯。